得佢就話啦，今次咧就唔係喎，到 E2咯喎。E2咧我就擺條公式，你發覺咧 E 咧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就係話我將 D 嘅名拎出嚟先，之後咧我就再將 B 嘅班別拎出嚟，最後咧我就將 C 嘅班號要拎出嚟啦。咁但係咧 C 嘅班號咧，見到啦，如果個 C 嘅班號係個位數字咧，我要將佢變咗08嘅。如果佢係有兩個位嘅時候咧，我就照寫兩個位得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見到今次 E 欄嘅顯示內容，其實咧開頭嗰句容易嘅，就將 D 欄嘅資料擺低先啦，跟住再將 B 欄嘅資料黐喺 D 欄後邊。咁但係問題咧 ，C 欄嘅資料咧，我哋就要有啲嘅處理啦。如果 C 欄原先嘅數據得一個位，我哋要加個0俾佢。如果佢本身係兩個位咧，我哋直接黐上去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睇明咗之後咧，我哋條公式點樣去做會好啲咧？你見到啦。咁首先我哋所有公式一定等於開始先啦，寫個等於。咁頭先講過啦，D 欄同埋 B 欄咧，我哋直接黐落去嘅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咧就打咗 D2 先啦。咁我哋用字串就咁連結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用 and 呢個符號嘅，咁所以我哋話 D 但係等於啦 D2 and 啦 and 完之後咧，第二格我照黐嘅就係 B2 黐完之後咧，我就係再黐埋嗰個學號啦。咁但係今次嘅學號咧，我哋點處理咧？有兩個方法處理。第一個方法我哋用 if 去處理，第二個方法咧，我哋咧就將個學號加100。咁加100係做啲咩咧？就將嗰個學號由一個位或者兩個位，就將佢加100之後咧，就變成3個位。咁3個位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將最右手邊兩個位拎出嚟咧，我就點都拎到佢兩個數字啦。舉個例，原先頭先佢係8號，咁如果8號嘅時候，我將100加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咗108。咁108我再將最右邊兩個數字拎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拎到08俾我嘅。好啦，調翻轉啦。如果譬如第二個學號啦，係阿何以全佢12號嘅，咁呢條式咧就變咗100加12應該等於112嘅。咁咧一樣啦，我由最右邊拎兩個咧，佢就會拎到12出嚟啦。咁我咁樣做法咧，就會做到個效果，就係話咧，無論個學生嘅學號係幾多號，我出到嚟之後都係變咗兩個位嘅。咁所以我要做到呢個效果咧，就我用翻頭先講過啦，我由最右手邊開始拎啦。咁所以我用 right 呢個函數。咁咧就頭先我哋係每一個加100噶嘛，咁所以入邊咧我就將100再加咗 C2 先。咁咧，譬如第一個啦，100加100變咗108。咁喺108入邊咧，我淨係要最右手邊嗰兩個。咁所以呢度我逗號2。咁咧我就能夠成功做到題目要求一樣嘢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方法咧，我哋可以用 if 啦。咁我試一試俾你睇啦。咁我哋用 if 嘅方法係點樣做咧？開頭都係一樣嘅，就等於 D2 先啦。跟住我哋 and 完之後咧，就 B2 再 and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睇啦。今次我假設唔用個 right， 我用 if。用 if 會點樣做咧？就話 if 啦，如果 C2 係細過10，我咧就俾個0字佢。咁否則咧就乜都唔俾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再將 C2 黐埋上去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咁樣做法咧，佢就會自動幫我將 D2 同 B2 黐咗先啦。跟住就再睇我 C2 嗰個嘅值。如果我 C2 嘅值係細過10嘅，咁即係一個位。喺一個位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加咗個0俾佢先。如果佢 C2 係兩個位，即係唔係細過10啦，咁即係話咧個 if 嗰度咧就會俾翻一啲空值佢，咁即係話唔黐入去啦，咁直接將 C2 嗰兩個數黐埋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 E 嘅公式咧，我哋有呢兩個方法可以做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到 D 咯喎。咁 D 呢度啦，佢話 I2 輸入條公式啦。咁 I 咧望翻啦 ，I 咧我其實我想睇翻每一班嘅人數嘅。咁咧即係話咧，我想數下每一班出現嘅次數。咁即係話咧係有條件咁數啦。咁當你知道嘅時候咧，咁我好簡單啦。咁一樣啦，就等於開始先啦。今次我係有條件咁數，有條件嘅數咧，我哋就係用 can't 就數啦。但係有條件咧，我就加 if 俾佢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用嗰個函數係 can't if。好啦，今次
我數每一班有幾人嘅位置咧，你望翻啦，我哋點知班別喺邊度咧？咁其實就喺 B 欄呢度嚟嘅個班別。咁即係話咧，今次咧我應該由 B2 開始數啦。但係數到最後嗰個係幾多咧？就因為題目呢度都提過㗎啦，我哋有41個學生。咁所以咧，第一個學生嘅班別係 B2，最尾個學生咧個班別係 B41嘅。咁但係問題咧，我一路係數完1A，再數1B、1C、1D，一路咁樣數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係望緊 B2 到 B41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，當我抄落去由第2抄到第3行，第3行抄到第4行，我都仍然想規限翻固定係睇 B2 到 B41咧，我就2同41之前咧，我哋要俾錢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呢度啦。sorry 啊，咁咧就呢度就 B2去到 B。呢個13，唔好意思，打錯少少。呢度咧去到 B41嘅，因為咧我哋呢個睇佢班別嘅。咁咧就呢度咧 B2 去到 B41，但係頭先講過啦，嗰個數字我哋要鎖咗佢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前邊呢度我要加個錢俾佢啦，後邊41都要加個錢俾佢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一路睇落去嘅時候，我點知佢邊班咧？咁其實咧你望翻啦 ，I2 嘅班別咧，其實佢就睇緊 H2 係1A 班嚟嘅。I3 嗰個咧，我就睇緊 H3 係1B 嚟嘅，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條件係啲咩咧？其實喺 I2 嚟講咧，佢個條件就係 H2，咁即係佢望下，原來係 A 班嚟嘅。去到 I3 嘅時候咧，佢個條件應該係 H3 啦，因為佢睇到 H3 係 1B 班嚟嘅，佢就會識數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嗰條式咧就等於 CANIF 啦，有條件咁數。我數嘅範圍就係 B 減2冒號 B 減41。咁咧佢係咩情況底下數咧？就睇佢 H2 啦。如果 H2 係 1A 咧，佢就會數翻 B2 去到 B41有幾個 1A。如果 H2 係 1B 咧，譬如去到3啦 ，H3 啦，H3 係 1B 嚟嘅，佢就會數翻 B2 去到 B41有幾個學生係 1B 啦。咁我哋做到 CANIF 嗰個效果啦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去到最後一題啦喎。今次去到問你 J2 啦，咁 J2 係一條公式啦，咁一樣啦。J2 咧今次係計平均分嚟嘅，咁平均分咧一樣啦，佢就會睇下你1A 班所有嘅學生嘅分數嘅平均分咁所以咧呢次一樣啦，佢係計個平均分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將對應嘅班別嘅分數加晒先。之後再除翻嗰班有幾人，咁所以咧今次嘅加數咧係有條件地加嘅，咁所以今次我哋係需要用 sum if 噶啦 ，OK 一樣啦，一定等於好限頭啦，咁咧就咁加，但係今次係有條件咁加，好啦一樣啦，佢個班別係 B2 去到 B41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度咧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呢個13咧就變咗41嘅呢兩個，好啦。跟咧，我哋咧就係 B 減2到 B 減41啦。咁點解要用錢咧？頭先解釋過啦。好啦，我就睇翻 B 減2去到 B 減41入邊有幾多個係我 H2 嘅班別。咁即係話咧，第一次係睇 1A 班嘅時候咧，我就係 B2 到 B41有幾多個係 1A。喺 1A 嘅學生入邊咧，我就將佢對應嘅 F 減2冒號 F 減41嘅數字加晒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我睇到佢係 1A 班，佢就會將佢 F 嘅分數就76分拎出嚟加啦。另外啦，佢再睇落去第三行咯，又係 1A 班喎，佢咧就會將68拎出嚟加嘅。之後佢再睇落去啦，今次 1B 班唔係 H2 嗰數啊嘛 ，H2 我哋依家係 1A 嚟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剩低嗰啲咧唔係 1A 佢就唔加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會將所有我要求嘅班別，譬如喺 J2 嘅情況底下，我就想所有 1A 班嘅班別，咁咧就 1A 班嘅班別對應嘅分數咧，我就拎晒出嚟做加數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前面呢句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問題咧，呢個係佢總分嚟啫嘛，唔係平均分嘛。咁我哋平均分點知咧？就係因為頭先我哋喺 I 嗰度咧就計翻每一班有幾學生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只要將每一班 sum if 咗嗰個分數，再除翻對應嘅 I 欄，即係對應嘅人數咧，咁我哋就做完㗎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後邊就好簡單啦，我哋就走去將佢除翻嗰個 I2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嘅平均分嘅計算啦。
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講解呢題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咧就大家就努力啲啦。咁呢個嘅新年假要係俾心機啦。咁希望大家有個好成績啊！大家加油！